Hello，我係 Connor，歡迎嚟到 channel。今日極開心，因為我哋已經嚟到咗東京啦。咁到底2025年東京有咩好嘢食咧？就即咧！刻出發，Let's go！美環町成條街都好多人，嚟到上野美食嘅第一塊，我哋就要食呢個玉之大山嘅可樂餅啊，係必食名店之一。呢度咧最推介大家食和牛肉餅啦，可樂餅個皮咧都好香脆啦，食落呢個肉汁都幾好。係好味嘅可樂餅，150 yen其實係好抵嘅。第二間就嚟到呢個三浦三崎港上野店。我第一次嚟呢條街啊，比我想象中好多人咯。而家都係7點左右。而家本身唔使排隊，跟住而家要排隊啦。跟住而家喺度等緊係第3組，跟住喺等嘅途中，佢俾咗張氈我哋啊，係日本人嘅細心。等我哋就係好凍，所以而家係都真係幾凍，我諗10度咯。而家呢個天氣。係一個 CP 值好高嘅回轉壽司店，都有 set 可以揀嘅。我哋一排隊之後，後邊就出現長長嘅人龍。排咗一陣入到嚟啦，出邊而家等嘅位嘅人多過入邊坐嘅人，可以落 order。呢度好方便啊！除咗咧，你可以用 iPad 點餐啦，都可以同師傅直接點餐。入邊咧都有中英文 menu，仲有相，咁都好方便。入邊嘅座位其實唔係好多啊，得18個吧台位置，可以直接見到師傅喺前面整緊壽司。佢個綠茶超級濃郁，落得太多粉，跟住攞咗呢個爆蝦。點咗呢一個吞拿魚 set 啦，因為母公司咧係吞拿魚嘅魚貨公司，所以咧就可以用實惠嘅價錢，每日朝頭早有新鮮入貨嘅高品質吞拿魚啦。雖然呢度主打係吞拿魚，但係其他食材都一啲唔會輸蝕，同埋我覺得價錢都好公道嘅，所以我都點咗好多嚟食啊，好好食啊！而且呢度咧係用超乎想象嘅大份量生性軍艦打響知名度啊，所以咧啲軍艦係非常之大件。出名嗰啲軍艦好大件，我已經食咗一嚿，仲有咁多。所以大家要早啲去啊，如果唔係就排長龍噶啦。食完出嚟，而家係排滿咗人。啱啱咧，我哋入去之前係得排隊3，跟住食咗7千幾 yen 就300幾蚊港紙，而家就出發去行街。其實呢邊咧都仲有好多鋪頭開到好夜，大家都可以探索一下。好神奇！啱啱一出嚟我就整跌咗呢個相機個扣，跟住有人執翻俾我，仲要極多人咯條街，竟然知道呢個係我噶。如果唔係就極快到已經冇得用咯。最後嚟到我哋呢個旅程嘅重頭戲，就係呢一間 Omakase 啦。咁主打呢，就係大家都好期待嘅七龍珠壽司卷。呢一個呢，就係佢今日會用嘅材料啦，非常之新鮮，會 show 俾你睇先啦。間鋪呢係完全預約制嘅，所以呢，大家嚟之前一定要訂位，同埋一定要準時啊！如果唔係呢，就可能食唔到噶啦。今次我哋嘅地點呢，就係麻布十番啦，咁雖然位置呢比較遠，但係都會相對容易少少 book 位嘅。今次我哋就揀咗最 basic 嘅 set，就係13,200蚊，大概720蚊港紙左右，都已經有10道菜以上，有招牌菜七龍珠壽司卷、紫菜鰻魚夾、江戶前壽司同刺身等等，質素都係非常之高㗎，而且好驚喜就係呢，因為我哋係外國人啦，咁佢都安排咗一個識講英文嘅師傅同我哋溝通，咁都非常之好。呢間餐廳喺2021年就作為壽司吉川嘅第2家餐廳開幕。佢哋嘅座右銘係成為世界上唯一嘅壽司餐廳，提供西方元素同埋額外風味嘅高度原創菜餚。終於去到我最期待嘅菜式啊！都係餐廳最 signature 嘅菜式七龍珠壽司卷，相當足料啊！有7粒醃過大大粒嘅蛋黃啦，同埋份量十足嘅海膽，仲有吞拿魚添啊！見到非常洶湧啊，印象好深刻。
溝咗咁多種唔同材料嘅壽司卷呢，超級惹味，感覺非常之新鮮，同埋最驚喜係個蛋黃一啲都唔漏咯，估唔到咁好食啊！咁樣睇呢啲材料爆晒出嚟啦，超正啊！本身我真係想一啖就食晒，結果咬唔晒嘅，所以都分開咗嚟食。但係味道真係一流。另外呢，呢個鰻魚飯嘅紫菜都係好多食客盛讚嘅菜式啊！好食，烤過嘅紫菜相當香，加埋鰻魚一流。而且呢，佢俾呢個壽司飯我都俾咗好多啊！食埋甜品呢，真係捧住個肚走啊！已經食完omakase啦，師傅呢嘅服務好好啦，態度好殷勤啊，仲要佢嘅英文比其他人好，佢好努力咁樣同我哋講英文。啲材料好新鮮啊，同埋最有驚喜真係佢嗰個招牌菜，啲蛋黃呢唔會流，但係呢，佢夾埋嗰個 uni 呢好好食，仲有拖羅一齊，回味無窮。不過佢好多嘢都中意加柚子，加咗柚子呢就好清新同埋香咯。咁呢度附近就冇乜特別嘢行，但係都推介大家可以過嚟試下。但係呢，我哋係1個月之前 book 位啦，佢已經差唔多 full 啦，佢就得返8點半咯。佢本身有6點嘅，咁6點嗰轉已經爆咗場，咁佢平均就12個人左右啦。佢要上網 book 位嘅就叫 Table Check。嚟到最後一間就係呢個炸牛排1、2、3，就係秋葉原炸牛排名店啊！位置喺地下室，超隱秘啊，爭啲連招牌都睇唔到啊！好彩有人排緊隊咯。等3到40分鐘。餐廳呢，主打都係炸牛啦。喺個角落頭都咁多人排隊。等咗1個鐘，差唔多到啦。入去之前呢，就會俾定餐牌你揀定，咁就免卻咗之後再等嘅時間。入到去就明點解要等咁耐啦，因為間鋪其實位置都係偏少咯，都偏細間。坐低冇耐呢，你點嘅餐就會即刻送到噶啦。同樣坐喺吧台位置可以見到廚房整嘢啊。跟住反邊。係咧，可以落呢個醬。我點咗 medium 就有1.5塊嘅牛，就係2600 yen， 大概141蚊港紙左右。食咗一半都未夠，就已經開始有少少飽嘅感覺。但係好好食，啲牛好腍，燒完都係一啲都唔辣嘅。同埋佢本來有3個小菜嘅，咁我就減咗2個，所以就可以減200 yen。其實呢，我都好推介呢一間啦，因為我食過嘅吉列牛之中呢，最腍啦，同埋都好有牛味。但係最大嘅缺點就係排隊真係排太耐啦，所以排到超級肚餓。大家唔係好肚餓就可以試。